係啊，咁而家今日咧，好似咧華富村咧呢單嘢咧，真係即係嗰個女事主咧就死得冤枉。嗰、個人係咪又係咁重手咧？同埋睇到人嘅冷漠性，係嘛？因為咧事緣咧就今日啦，即係有單新聞爆出嚟啦，就喺香港仔中心啦。咁咧就搭綠 van 啦，即係專線小巴咧，就翻華富村二期啦。咁喺排隊嘅時候咧，就有一位馮姓嘅女士啦，佢咧就踩到一位田姓女士嘅腳板，即係腳底我踩到你嘅腳板，唔係即係我腳板踩到你嘅腳面。咁咧就兩個人啦，咁啊嗌交，跟住架小巴嚟到，咁啊兩個人相繼上車。咁姓田嗰個咧條氣就唔順，你踩咗我腳啊嘛！頭先同你嗌交嗌到點？喺臨落車嘅時候，佢走埋去打呢個女人，打呢個馮姓女人。結果呢兩個人咧就由喺架小巴打到落地下，即係話打到落去站頭。兩個繼續打。咁姓田嘅女士咧，可能佢後生啲啦，50歲。咁咧佢咧就做清潔嘅，咁做清潔嘅梗係好冇有力啲啦，因為真係要洗洗抹抹啊。咁另外咧姓馮嘅女士咧，佢本身係乜嘢咧？佢本身係做保安嘅，大家都知道啲所謂嘅保安就坐喺度嘅啫，係咪啊？悠悠閒閒。咁結果兩個真係打到上嚟，打咗好多分鐘啊！打咗唔係幾分鐘咁簡單。結果姓田嗰個女士，佢就跪咗喺馮姓女士嘅身上個肚嗰度，然後兩隻手咧就攆住姓馮個女人，直到佢休克冇知覺為止。乜嘢咁深仇大恨？結果報警，警察嚟到，十字車嚟到，送院途中，咁呢個馮姓女子已經係失去咗知覺走咗。咁當然啦，當然嗰個姓田嘅咧，其實離開咗噶啦。佢以為死咗噶啦，係啊。唔係啊，姓田嗰個離開咗現場啊。哦，即係嗰個死咗嗰個咧，就繼續喺現場嗰個。唔係死咗嗰個入咗醫院，知道死打佢個，咪即係兩個打交，搞掂咗佢嗰個田姓女士咧，佢離開咗現場。即係從來冇報過警啦，只係救傷車去接嗰個昏迷咗嘅死者啦。而家變成個兇手一早就行開咗噶啦。咁跟住到9點鐘，即係尋晚9點鐘，咁呢個姓田嘅就翻轉頭睇下有咩事發生，即係觀察下情況。咁結果差佬喺盤問底下，跟住話咗俾你聽，你而家將會被控謀殺，撻咗佢翻去。咁你問我又走翻去睇嘅？係啊，咩人嚟㗎？唔係好多人都係㗎，好多人懟冧咗人嘅時候，到後尾佢哋會翻去案發現場。係啊，咩想認叻啊？即係同全世界講係我做嘅咁。唔關事，一個係一個心理現象。好多時翻去嗰度咧，即係嗱，我唔係用呢個 case 去講，而係講啲大案咧，嗰啲人翻去睇咧，就係睇下啲人點樣查案，會唔會查到自己，會唔會有啲咩漏洞，會唔會有啲乜嘢我可以即係改變得到嘅，即係佢覺得翻去會可以做到好多。其實好多人都係咁樣噶。而家咁多天眼啊，你翻去咪死得仲快啲？你翻唔翻去都死得快啲，實揾到你嘅。係啊，其實你翻去自首仲好。係啊，我覺得噶，翻去自首仲好。我減身份啫，想嗱咁咧，而嗰個姓馮嘅女士即係死者咧，就號稱佢咧就有思覺失調嘅，或者你叫撞嘢都得。因為咧好多人話思覺失調，有啲人話佢撞嘢都得。咁佢有冇思覺失調，同你打到咁樣又冇關係。姓田嗰個喂踩你一腳啫。係啊，唔使喺架小巴打到落地下係嘛？係啊，仲要跪住人哋個肚，係咁捏住人哋條頸，捏到佢冇氣係嘛？係啊，係咪？佢嗰個係基本上係撳住嚟砌噶啦。你嗰人瞓咗喺度，你坐咗上去或者你跪咗上去佢個肚度，佢喐唔到噶啦。佢喺個肚嗰度都唞唔到氣啦。如果你跪佢個肚，更加唞唔到氣。你一個人輕極都100幾磅啦，大佬你。壓落個腹膜嗰度，你點唞氣啫？
係咪啊？你仲要叉嗰條頸，更加死得快啲。係啊，你開始勒頸，其實就唔係打交咁簡單，你係想殺人喎。係啊，你有晒動機噶咯喎，你咁嘅動作。係啊，以前咪有一單咪就係咁咯，即係成班細路係咪啊？喂，坐咗落人哋個肚嗰度喎，即係坐喺人哋個肚嗰度喎。咁佢話我坐喺度咋，我冇乜都冇做啊，咪就俾你坐死咗咯。人哋唞唔到氣咯，就係啱啱喺個胸腔骨，即係我哋個咩嗰個橫膈膜嗰個叫咩嗰個橫膈膜係啊，個胸骨下面咧就係俾佢坐住咗個肚咯，坐住咗人哋唞唔到氣咯。呢個位啊，係啊，唞唔到氣咯。即係你唔好諗住坐住就冇事喎，但係你坐都坐死佢喎，大佬。梗係啦，你邊個細細粒坐落呢度，你死唔死啊？睇下你。因為人嗰個腹，即係個腹腔位置係最脆弱㗎，係冇嘢包住㗎，係純肌肉嚟㗎咋，係咪啊？咁咧呢度最得人驚咧就係喂打咗咁耐，唔係幾分鐘嘅事，傳聞咧係打咗10幾分鐘。喂，有人見到咁兇狠都有人嗌佢走啦。哇！佢勁過鐘培生喎，呢條友勁過鐘培生，係喎。冇中場休息，冇每 round 中間咧有幾分鐘休息，連踩3、4 round。如果佢同鐘培生打佢啊，真係鐘培生死梗。唔係因為我自己咁樣講啊，即係話你嚟到一個咁嘅環境，你起碼嚟到乜嘢？你起碼都有人幫多，其實好冷漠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冇可能嘅，如果你唔幫拖都算啦，你起碼拍片啊嘛，大佬有冇案發經過條片啊？應該有好多噶啦，而家係嘛？唔係應該有嗰啲情況係應該要拉開佢嘅，即係大家拉開睇下咩情況嘅。如果有人埋去肯拉開佢咧，可能嗰個人就唔會死嘅。即係你。唔係啊！你譬如你打嘅時候咧，都冇問題。但係當佢跪住佢嗰個即係個肚，然後捏住佢嘅時候，應該拉開佢噶啦。係啊。咁係應該拍低佢個咩啦？佢施暴經過，等法庭可以盡快審完呢單案啊嘛。如果咁樣勒住你拍低咗，交俾佢，基本上佢死梗啦。快極都2、3年㗎，搜證呢家嘢係咪啊？佢唔會俾保釋㗎啦，呢單嘢好大鑊㗎。因為咧香港地咧，只要牽涉人命啊同埋放火呢2樣嘢係唔能夠保釋㗎。係啊，呢單係除咗雲福苑嗰啲咯，呢單一定係誤殺㗎啦，唔會謀殺，因為佢唔識佢㗎嘛，而有一個觸發點啊嘛，嗰個觸發點係令到佢突然間2個扭打埋一齊嘛。咁你好難告得到佢係老謀嘅。喂，我唔識佢嘅喎，但係佢啱啱激嬲我喎，我咪咩咯，我咪喐佢。唔係都可以係老謀，唔係處心積慮嘅老謀啫。因為佢有個案例嘅，就係話當時如果突然間咧俾人激嬲，而你當時發嬲去打嗰個人嘅，而嗰個人咧死嘅，或者係冇錯，你係錯手就打死佢。不過而家係勒死佢。係啊，你勒住人條頸，令到人唞唔到氣咧，一個正常人嘅常識咧，知道咁樣係會整死人嘅，所以佢唔可以用呢個嚟做理據。佢唔係一拳打死佢啊嘛。好多嗱，佢跪喺度上面勒住佢啊嘛。佢有啲咁嘅案例嘅，就係話喂，我當時我係失去理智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當時嗰一刻我失去理智，我整死咗佢啊嘛。你之前未咩啊？打死個的士司機咪係咁樣咯，係咪啊？我突然間俾佢激嬲。邊個打死的士司機啊？你話買之前有一單嘢喺大角咀嘅，有個60幾歲嘅的士司機，咁啊好似係同人哋嗌霎，係爭車位，而人哋而個貨車佬有一拳就打埋佢度，佢就瓜咗。Sorry，我一嘢就諗起向右，我就係幾時發生過啲咁嘅事？得冇嘢啦。所以係某程度上係呢壇嘢係悲劇嚟嘅。唔係咁係告佢老謀噶啦，佢咪睇下打唔打到做誤殺咯。係啊，同埋某程度上係對個社會嚟講係因為比較冷漠嘅。如果當時有人肯即係其實嗌交打交嘅，你見到佢哋一扭打喺地下嘅時候，其實你要拉開就冇事噶啦，即係大家打交啫嘛，咪最多咪守人位係咪？即係你當點講啊？一搞到咁大件事，你見到嗰個人唔喐啊，其實已經係出咗事噶啦，
係咪啊？你攆佢，你唔會係佢即係點講？人係會掙扎噶嘛。當佢唔掙扎嘅時候，其實已經出咗事㗎啦，係咪啊？你離遠睇都睇到㗎嘛。啊，咁唔單止嘅，嗰個專線小巴司機應該係要報警，係咪啊？一係就趕佢哋落車，一係就直接唔想煩就趕佢落車。不過你話專線小巴真係綠巴嚟㗎啦，佢唔係佢報警應該應該去合理啲。站頭嗰度落車嘅時候，佢哋跟住開始喺架車上高打交打到落去。唔知個司機有冇趕佢落車咧？個司機唔使趕啊，人哋本身已經去到站頭啦嘛，都話佢喺站頭度打，即係佢架車停到去站頭。姓田嗰個喺後邊襲擊佢，跟住兩個喺架車上高扭打，因為佢開咗道門㗎，跟住打到落去下低繼續打。呢個就係個問題啊！即係嗰個專線小巴司機係應該打個電話，甚至有人拉開，因為你站頭好多人㗎嘛。你去到華富村二期啊，都係一個我諗係一個尾站或者最後尾嘅尾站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你一架小巴16個人，實係上爆㗎啦，係咪啊？上爆嘅話，你落去嘅時候有5、6個人，連埋你兩個，係咪有人拉開到？仲有喎，你都會唔會有人喺嗰度等緊車，或者對面等緊車咧？係，同埋你唔拉開佢都好啦，報警啊嘛，點解唔報警啫？即係可以報嘅。喂，有人咁樣喎，開始打交喎，係嘛？我處理唔到啊，報警。通常係啲人會情願拍片多過報警嘅呢個事實，因為你報警佢又會問長問短，問埋你係邊個，即係好似要捉埋你去落口供咁。咁你咪呢個社會冷漠咯？原來拍片比去勸交，令到唔好發生兇案更重要。呢個咪就係社會嘅冷漠咯。係啊，同埋個個翻工，係啊。嗱，有個乜嘢？有個對比係乜嘢？就係當一個戰地記者或者一個記者，佢見目擊一個謀殺案，究竟佢影嗰張相重要，定係佢走去阻止嘅兇手殺人重要？呢個已經係千古以嚟。喂，咁我當我係啦，我係一個記者，我嘅職責係要將真相影落嚟。都咁大嘅爭議性，何況喂打到咁樣，你跪咗人哋個肚，捏住人哋條頸，睇住佢，喂你捏住人哋條頸，佢都咿㗎，你唔會話哦你捏我，即係佢都你睇到佢頂唔住，你塊面會谷㗎嘛，紅，你要拉開佢，到佢隻手頂唔住嘅時候，佢會垂落嚟冇力啦，甚至佢會嗌㗎嘛，你唔危險㗎，捏住條頸冇得嗌㗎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唞唔到氣。佢唞唔到氣，但係佢會有咿呀呀嘅聲啊！你嗌唔到都呢啲咁嘅聲。好，第一，第二係乜嘢？如果你兩個人你咁樣打我，我咁打你咧，殃及池魚，係咪啊？但係當你跪住你咁樣嘅時候，你喺後邊只要咁樣喺佢兩隻手一拉住佢，佢就已經唔能夠打到你個勸交嗰個人㗎啦。原則上係，其實好易㗎咋，挺身而出。即係去冒個咁嘅險，俾佢打埋啊！唔係啊，你拉開佢隻手就得噶啦，真係嘅，拉開隻手就得噶啦，唔需要乜都唔使做啊！拉開佢隻手，跟住同佢喺側邊嗰個喂死人啦，死人啦，仲唔鬆手就停噶啦。係啊，你甚至你唔拉開佢，如果嗰班人成死啦，佢冇氣啦，佢都停啊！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一定要有個息路俾佢知啊，佢唔會即係當時發緊火嘅時候咧。梗係啦，大家都揈嚟揈去係咪啊？車輪手又成咁樣，你梗係會瀨嘢啦。但係嗰陣時打嘅時候，你打身打手啊，打頭啊，唔會有嘢㗎。即係正面好少啊，你打後腦啊，打得死啊嗰啲就係咪啊？嗰個差佬就喂嗰個貨車佬咪就兜後路咁樣車落個的士佬，咪搞掂咗個的士佬。咪就係話喂，如果嗰個人喺個地下嗰度啊，即係你只要嗌一聲喂停手啦，可能已經救翻嗰個人噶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好似咁，係咪咁大火？我又舉個例，即係我曾經我咪講過嘅，我九龍城識地馬館識，俾人俾個輪椅碌過你啊嘛，俾電動輪椅你碌過咗隻腳，喂，大方啲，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有冇事啊？你對唔住，你講咗就完咗件事噶啦。係但係你睇下呢個，但係你睇下姓田呢個，佢究竟佢幾大火嗱？人哋踩到你腳面，
我當拍嗰陣時冇打交嘅，大家嗌交啫，可能嗌到大家上個車，佢諗下我條氣唔順，我跟住我腹灼我打你，你有幾大仇口咧？踩你一腳，係啊，啱啊，有啲人係咁噶啦，係啊，嗌差佬嚟啦，係啊。其實之前未試過咯，喺旺角，即係我有個老友喺條街度見到人哋打交，一立架撐，即刻話：喂，差佬嚟啦，快啲走啊！跟住嗰啲人走鳩晒啊，係啊。即係本身係真係諗住立日打嘅，跟住嗰啲，哎呀，差佬嚟即刻就呢一個係一個自然現象嚟咩？即係人嘅心理反射嚟噶嘛，一差佬佢就走噶啦嘛。即係我自己咁樣講，我試過好多呢啲嘅。你見到我成日講勞氣啦，譬如有時候我撞車，咁都做咗幾廿年司機，都知道邊個啱邊個唔啱。我一落去第一時間我就話：對唔住，我唔啱。我全責。你報警，跟住咧就傾掂數，睇下點樣賠啊！我係咁噶，如果人哋撞我咧，我都係咁。我試過有人肇事不報，我停低咗架車走去拍嘢，跟住翻嚟間望一望，我個車頭同埋嗰個倒後鏡爛咗，哇！走咗，咁點咧？跟住因為有路人目擊到。幫我手報警，佢記得個車牌，跟住嗰個司機就翻轉頭70幾歲，哎呀，我撞咗你，因為咧我老婆咧佢唔舒服，講住生 B B 啊，咁我咧就要送咗佢翻屋企先，跟住我先至會再落嚟。話講到咁大日大義，我話唔緊要嘅，咁我架車係死車嚟嘅，死車嚟嘅，咁你撞到我一定係你唔啱，不如咁。你打電話或者去我車房或者你嘅車房嗰度，你唔搞掂，跟住整完就算啦。你最多係咁，我都唔會發脾氣。我試過上年過年嘅時候，我擺架車過一欄，咪有架車直頭個叔咪撞到我，滯到我，跟住有啲僆仔，我啲僆仔冇事得㗎啦，唔緊要。我覺得呢度起碼要整4000蚊，咁過年前未必整得到。有一單同一時間2個月有2單，跟住佢問我4000蚊啊！我話咁啦，錢都唔好，你話俾我聽，你打電話過年前咧，你俾我整翻架車，我去你架車房整翻就得啦。你找數，跟住寫一張紙，連警我都唔報，因為完咗件事啊。有啲嘢咧冇幾大件事㗎。其實係你交通意外人冇事，其實有幾大件事啊！真係。係咪啊？即係你踩我腳，我咪話咯，冇幾大件事啊，痛一痛，唔使咁勞氣。對唔住，係咪啊？各樣嘢，咁我最多係咁嘅啫。我試過喺地鐵啊，我俾人哋踩咗一腳啊！我第一個反應係咩啊？屌你老母！我俾佢踩咗成個人彈起啊！哇！仆街痛撚到我啊！跟住嗰個人瞄咗一下我，跟住講 sorry 啊，跟住話。我俾你踩撚到仆街，而家屌我翻到工，屌你咯！無端端嗰架你地鐵啊，又係好衰嘅，埋站嗰下咧，又人多咧，咁佢唔知點解會唔會耷一耷噶嘛？啲人咪向前衝啊，咪屌踩中我嘅腳，哇！嗰時我坐喺度喎，我坐咗喺我仲要坐低咗都俾人踩到啊！你都幾啱。係啊！哇！屌我扮我走，我屌佢車撚線，我係俾佢踩到成個人彈起啊，痛到哇！係啊，踩落你嘅腳度，幫你成個人沖血，等你可以企起身。哇！仆你一街啊！屌佢仲有安全鞋喎，屌兜腳踩落嚟。大鑊啊！真係黐線。係啊，所以有啲嘢咧放輕鬆啲，香港人太緊張，又太過冷漠，咁啊導致咗呢個慘劇。嗰個女人咧，好10年8年出唔翻嚟。因為全世界睇到你即係夾硬打得甩謀殺先講啦，人哋一定做你謀殺啦咁樣。因為你係兩隻手。係啊，你唔係用拳打死人啊，你勒住人哋，等人哋唞唔到氣啊嘛。同埋有人火遮眼嗰啲都窄啊。同埋有人講話嗰個係10幾分鐘，真係冇得搞。如果10幾分鐘，好打係啊，即係鐘培生嗰啲，我真係覺得佢唔夠佢打，我要打嚟等等，你等等咁。阿可伯都唔夠打，係啊。可伯立刀喎，危險啊！立刀都對唔到佢啊，即係證明河馬嘅戰鬥力啊，同埋個反應快過佢啦。都話應該俾人告約束算噶啦，唉。係啦，